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4捨5入，我19歲。我哋係孖生嘅。你哋係有阿媽生，唔係媽生啊！我哋咪咁嘅意思咯。我叫芝士啊，講個笑話你聽啊。有一日，講完。可以喺同時間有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說嘅感覺同時出現。崩潰啦！我真係崩潰啦！歡哥你好，我叫做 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4捨5入，我19歲。我哋係孖生嘅。你哋係有阿媽生，唔係媽生啊！我哋咪咁嘅意思咯。我叫芝士啊，講個笑話你聽啊。有一日，講完。可以喺同時間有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說嘅感覺同時出現。崩潰啦！我真係崩潰啦！歡哥你好，我叫做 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4捨5入，我19歲。我哋係孖生嘅。你哋係有阿媽生，唔係媽生啊！我哋咪咁嘅意思咯。我叫芝士啊，講個笑話你聽啊。有一日，講完。可以喺同時間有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說嘅感覺同時出現。崩潰啦！我真係崩潰啦！歡哥你好，我叫做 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4捨5入，我19歲。我哋係孖生嘅。你哋係有阿媽生，唔係媽生啊！我哋咪咁嘅意思咯。我叫芝士啊，講個笑話你聽啊。有一日，講完。可以喺同時間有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說嘅感覺同時出現。崩潰啦！我真係崩潰啦！歡哥你好，我叫做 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4捨5入，我19歲。我哋係孖生嘅。你哋係有阿媽生，唔係媽生啊！我哋咪咁嘅意思咯。我叫芝士啊，講個笑話你聽啊。有一日，講完。可以喺同時間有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說嘅感覺同時出現。崩潰啦！我真係崩潰啦！歡哥你好，我叫做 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4捨5入，我19歲。我哋係孖生嘅。你哋係有阿媽生，唔係媽生啊！我哋咪咁嘅意思咯。我叫芝士啊，講個笑話你聽啊。有一日，講完。可以喺同時間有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說嘅感覺同時出現。崩潰啦！我真係崩潰啦！歡哥你好，我叫做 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4捨5入，我19歲。我哋係孖生嘅。你哋係有阿媽生，唔係媽生啊！我哋咪咁嘅意思咯。我叫芝士啊，講個笑話你聽啊。有一日，講完。可以喺同時間有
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說嘅感覺同時出現。崩潰啦！我真係崩潰啦！歡哥你好，我叫做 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四捨五入，我19歲。我哋係孖生嘅。你哋係有阿媽生，唔係媽生啊！我哋咪咁嘅意思咯。我叫芝士啊，講個笑話你聽啊。有一日，講完。可以喺同時間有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說嘅感覺同時出現。崩潰啦！我真係崩潰啦！歡哥你好，我叫做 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四捨五入，我19歲。我哋係孖生嘅。你哋係有阿媽生，唔係媽生啊！我哋咪咁嘅意思咯。我叫芝士啊，講個笑話你聽啊。有一日，講完。可以喺同時間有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說嘅感覺同時出現。崩潰啦！我真係崩潰啦！歡哥你好，我叫做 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四捨五入，我19歲。我哋係孖生嘅。你哋係有阿媽生，唔係媽生啊！我哋咪咁嘅意思咯。我叫芝士啊，講個笑話你聽啊。有一日，講完。可以喺同時間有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說嘅感覺同時出現。崩潰啦！我真係崩潰啦！歡哥你好，我叫做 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四捨五入，我19歲。我哋係孖生嘅。你哋係有阿媽生，唔係媽生啊！我哋咪咁嘅意思咯。我叫芝士啊，講個笑話你聽啊。有一日，講完。可以喺同時間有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說嘅感覺同時出現。崩潰啦！我真係崩潰啦！歡哥你好，我叫做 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四捨五入，我19歲。我哋係孖生嘅。你哋係有阿媽生，唔係媽生啊！我哋咪咁嘅意思咯。我叫芝士啊，講個笑話你聽啊。有一日，講完。可以喺同時間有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說嘅感覺同時出現。崩潰啦！我真係崩潰啦！歡哥你好，我叫做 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四捨五入，我19歲。我哋係孖生嘅。你哋係有阿媽生，唔係媽生啊！我哋咪咁嘅意思咯。我叫芝士啊，講個笑話你聽啊。有一日，講完。可以喺同時間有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說嘅感覺同時出現。崩潰啦！我真係崩潰啦！歡哥你好，我叫做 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四捨五入，我19歲。我哋係孖生嘅。你哋係有阿媽生，唔係媽生啊！我哋咪咁嘅意思咯。我叫芝士啊，講個笑話你聽啊。有一日，
講完。可以喺同時間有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説嘅感覺同時出現。崩潰了，我真的崩潰了。